So、severalty 同埋呢個咩字啊 separate ？separate 係，即係三個 S 都係代表乜嘢咧 ？S 通常係眾數啊嘛，但係其實原來呢三個都係咩？一。咁多數 severalty 係我哋講緊乜嘢㗎 ？severalty 係講緊咩 ？severalty ownership、concurrent ownership， 即係話 joint tenants 啊、TIC、TIP 嗰啲就叫 concurrent 啦。severalty 嗰個叫咩？嗰個 ownership 叫做乜嘢？叫做 separate 乜嘢話 property。separate property 就係 severalty 嗰個 ownership。community property 咧就係 concurrent 嘅兩個，一定係結咗婚嘅。joint tenants 一唔一定要結婚嘅？係唔一定嘅。joint tenant 咧有兩個 keyword， 你一定要記得係咩？就係 joint tenant 係長命契啊嘛，即係鬥長命嗰個啦，即係死剩種咯。死剩種嘅英文咧咪有個節目嘅 survivorship 係啦，就同埋佢有4個英文字咧係要同時間嘅，嗰個叫乜乜乜乜 joint tenant 嘅 joint tenant 一定要同時間係 T 乜嘢？TTIP 係 TTIP。OK，TTIP 係咩嚟嘅 ？T 係咩？要大家同時間嗱，假設我同你大家一齊去做 joint tenant 嘅，咁一定要係同時間啦，係啦，冇錯啦。跟住第二個 T 係同名啦，大家都係 title 啦，大家都咁高咁大，你會唔會係叫總裁，我叫做卒仔咁啊？唔得，你叫 joint tenant 1，我叫咩啊？joint tenant 2咯，係啦，就係咁嘅意思啫。TTIP。I 啦，I 咧即係大家個份量股份。個股份兩個人嘅話，大家咪一人一半咯。3個人咪大家1/3、1/3咯。最尾個 P 係咩？就係原來大家都係住喺嗰度 ，possession 啦。咁嗱，例如話呢間屋咁樣有2層啊嘛，大家都係 joint tenant， 我同你一齊有嘅，我可唔可以落樓下？可以啊。你可唔可以上嚟樓上啊？可以啊。咁有咩特別啫？原來有一個唔係equal 喎，有個 possession 唔係 equal 嘅，嗰個叫咩？嗰個就係 TIC 咯。TIC 就啱啱啲嘢都全部唔同嘅咯。TIC 就係同 joint tenant 唔同嘅啦。TIC 咧就即係假設我同你而家大家都係 TIC， 咁咧第一時間唔一定要一樣㗎。咩叫唔一樣咧？就係可以後備加入嗰個機構度都得㗎。title 唔一定要一樣㗎，你係總裁，我係卒仔都得㗎。點解？因為你係99% interest。哦，呢度冇嗬。冇啊。係啊，我唔緊要啊，咁你都認一認，所以啲 TIC joint tenant 都係咁㗎。咁所以你睇翻餅帶你咪知咯，你咪寫到啲 notes 咯，唔緊要㗎。你自己睇翻啲帶再寫翻啲 notes 翻嚟仲好。咁而最尾嗰個咧 possession 咧就係話，如果係 TIC 咧，兩張地契係唔同嘅。假設呢層樓咯，你90% 係擁有上邊，我10% 擁有下邊，你可唔可以落嚟㗎？應該唔得，係直情唔得，記住係唔得。我可唔可以上嚟啊？係唔得啦。通常啲屋咧就係話一個大家一咧，原來咧就係一間大屋一間細屋咁樣嘅，即係嗰間屋仔好似喺人哋後一核桃咁樣，就係咁嘅意思。TIC。So 你用喺邊度啊？So 呢個字。separate。係啦，so。